你哋有冇見過 UFO 啊？你哋信唔信有外星人啊？我見過 UFO 啊 UFO？ 我細個嗰陣真係見過 UFO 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個 UFO 就喺雲入邊，好大隻，好光㗎。哥哥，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外星人㗎？咁請問嗰陣時有冇證據咧？即係 UFO 啊，外星人啊，會唔會幫你結婚生仔買樓啊？唔會噶嘛。踩住入較為快啲嘅，今次行唔知過萬點未啊？再大聲啲，發達！做人應該要諗將來㗎，我哋唔會有將來啊！未地，緊急呼叫！喺1985年嘅冬天，我、你、陳子健，我哋一齊天台上邊見到 UFO。嗰晚之後咧，我覺得自己好特別，好與眾不同，因為我見到一啲人哋見唔到嘅嘢。我唔知點同你講啊！我啱啱翻去嗰晚啊，我見到你哋啊！係咪華富村嘅天台啊？係啊！我哋仲可唔可以翻轉頭啊？只要你肯幻想，幻想就可以帶嚟希望。呢個世界真係好奇怪，有啲嘢咧係整定。未地，緊急呼叫！我要離開地球。